實力級大哥由我炭疽 Stephen， 好快嚟到2026年嘅8月啦，亦都有新嘅樓盤要介紹俾大家啦。咁介紹之前咧，亦都解答翻點解之前2個月冇拍影片去介紹嘅咧？咁因為2個月之前咧就比較忙啲做啲租盤啊，咁同埋比較忙啲，咁同埋之前個喉嚨有啲唔舒服咁所以冇拍到片嘅嚇，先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先。咁而家冇問題啦，咁繼續會拍片，會介紹啲樓盤俾大家嘅。好啦，咁今日呢個項目咧就係就係 Noble 一個新嘅系列啦，咁就係 Noble MS 嘅蓬蓬嘅嚇。咁呢個樓盤個位置咧就係呢個蓬蓬站，距離 BTS 站咧就大概350米嘅啫。咁行路過去4-5分鐘就一定行到噶啦，係。咁我相信好多觀眾朋友嚟泰國玩嘅都清楚蓬蓬係邊一區啊，邊度？我諗有10個，亦都有9個都會嚟蓬蓬玩嘅係嚇。咁特別係蓬蓬佢 BTS 站就會連接住有幾個大嘅商場啦，有 Emporium 啊、Ancotia 同埋新開嘅Sphere 嘅係嚇。咁所以有3個大商場，亦都有3個大超市。咁所以即係呢個樓盤佢個賣點咧就係話個出入方便，同埋個生活個配套咧都相當之足夠嘅係嚇。好啦，咁亦都簡單講講呢個樓盤嘅基本資料啦。咁呢個就係一個單棟式嘅物業啦，呢個豪宅項目啦。咁喺樓高咧就有55層嘅係嚇。咁全部單位咧就有358個嘅嚇。咁佢亦都會集中喺啲大單位會為多嘅係。佢每一層咧低層嗰度咧，中低層咧就係有8個單位每層。咁中高層上面咧就係有得7個單位嘅啫。咁都係集中喺啲2房同3房甚至係4房嘅單位都有嘅係嚇。咁所以即係喺市中心即係比較難揾到呢咁大嘅單位嘅係。咁亦都係講下附近有啲咩嘅樓盤啦，可以做一個比較啦係嚇。咁喺蓬蓬區咧，咁基本上都係附近都有啲豪宅區嘅嚇。咁基本上嗰個尺價咧都要係差唔多去到30萬1平方米嘅個尺價都比較高啲嘅係嚇。咁好似呢個39街啦，39街口有呢個Mark Victoria 同埋 Department， 咁呢啲都係一個傳統嘅豪宅嚟嘅係，亦都已經係賣晒嘅啦係嚇。咁雙數嘅項目咧就係有26街裏邊嘅 Crown 26啦、Estel 啦，咁所以呢面都係啲比較豪宅嘅項目嚟嘅，亦都係賣晒，已經入住緊嘅啦係嚇。咁所以咧呢個樓盤即係比較起嚟咧，咁就喺26街行前少少嘅啫係嚇。咁但係個尺價咧就平均尺價係25萬1平方米咧，咁所以係相當之有競爭力嘅係嚇。咁所以今日咧亦都會嚟到佢一個新嘅 showroom 啦，咁要介紹下3個面積嘅唔同嘅市民單位俾大家去參考下啦。咁喺片尾我亦都會行一次由呢個 BTS 站行去呢個樓盤嘅距離俾大家參考下嘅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啦。
如果大家唔想錯過我介紹泰國樓盤嘅最新資訊呢，就記得訂閱我哋頻道同埋撳埋隔離嘅鐘仔。多謝晒大家。